我哋依家過嚟嘅係小區嘅園林啦，全年休閒空間。小區咧有泳池、有沙灘啦。呢邊咧就係小區嘅沙灘公園啦。後期咧可以帶你嘅小朋友嚟呢邊。我哋中間嘅位置咧係泳池嚟嘅。例如海城小區大門口樓下就有業主嘅專屬新中通勤大巴專線，業主搭車淨係需要5蚊嘅港紙就可以直達深圳前海灣地鐵站，中途停後碧海安站就可以接駁深圳1、5、11號地鐵線，成個深圳市區隨意穿梭。大家好，Lily今日同大家詳細介紹中山馬恩島核心大盤粵海城。我哋依家睇到嘅係89平方，做到3房2衛。咁我哋依家睇到嘅係現樓嚟嘅，3房2衛嘅位置咧係比較好嘅，而且咧我哋依家新加推嘅係18棟，但係呢依家係1棟嘅位置噶，一線海景，只需要香港一個車位嘅價錢咧就可以向呢度入手一線紅樹林海景精裝大宅。呢個盤完全為港澳跨城置業人士量身定做。項目距離深圳通道翠亨東出口淨係800米，一個遊就可以去到深圳前海，半個鐘車程就可以融入前海生活圈。之後過關返香港非常之方便，輕鬆做到深港1小時通勤。咁過嚟睇下我哋呢個我哋嘅呢個戶型嘅格局啦，89平方做到3房2衛。呢個廚房咧後期係佢交付標準係有個推拉門㗎。我哋依家暫時係用綁房嚟嘅，咁去睇下佢每個房間係格局係點樣嘅咧？呢個咧，咁我哋依家過嚟睇下呢個廁所咧係交樓標準嘅交標嚟嘅。對面咧呢邊可以做一個準備嘅房間啦，後期咧可以參考下，可以呢個做一個衣櫃啦，方便我哋準備可以放衣服啦。咁佢住到呢度咧，平時可以打開呢個窗咧就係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心情都好舒服啦。咁過去睇下其他房間係，咁我哋過嚟呢個小房間咧，但係咧佢嘅空間都唔算細噶啦。平時咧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你屋企有小朋友住都冇問題嘅。咁你呢度做一個衣櫃咧，方便放衣服啦。呢個空間咧就係其實好大嘅。我哋呢個主人房咧，到時咧呢度可以參考下呢個用房房嘅設計啦。最重點嘅係佢係景觀咧，係望住呢個海景咧，真係好舒服噶。80萬就可以入手啦。有興趣嘅朋友咧，點讚呢節啦，帶你哋睇好。